今日咧就想試下同大家分享切粟米嘅技巧。咁切粟米之前咧，咁其實我哋就要買粟米啦。粟米其實都揀嘅時候咧，都好多竅門嘅。我就買都係揀啲比較新鮮啲嘅。咁點樣揀新鮮嘅咧？有陣時太大支嘅又唔得，太細支嘅又唔得。同埋有蟲嘅咧，都係好難察覺嘅，係真係有陣時買到翻去先至知嘅。價錢就冇話平，冇話貴嘅就一定最靚，平嘅一定最差。有陣時買平嘅都會可以揾到啲靚嘅粟米，或者叫做比較買得多，其實就係黃道㗎啦。咁而家首先就要將嗰個粟米就去咗個衣。去咗呢啲鬚，咁啲鬚咧有啲人話咧深色啲嘅就會甜啲嘅個頭嗰啲，去呢個鬚其實就好簡單，咁樣搣開佢，一扯就拎開咗噶啦。咁然之後就要快啲觀察下，睇下有冇啲蟲啊嗰啲，因為有蟲嘅話咧，其實就即係最好唔好要啦。咁好似呢啲都有啲凹咗，其實都唔係好靚噶啦。咁不過都食得嘅，冇問題。咁呢一樖咧就少啲呢個粟米鬚。咁粟米鬚咧我就好覺得需要搣正佢就好食啲啦。咁你可以一次過搣兩三條。咁因為今日我就打邊爐，咁打邊爐咧呢隻都係一般啦。咁因為其實呢個粟米我係尋日買嘅，咁所以就都有少少乾咗。咁搣其實好簡單。咁有陣時咧我就會用呢一個粟米皮咧去捽嗰啲粟米鬚咧，咁樣去嘅。咁啊有一支啦，攞多一支啦。咁我中意細啲嘅，同埋盡量尖啲。都係啦，一樣咁樣搣開佢。呢一隻有啲蛀咗啦，蛀咗冇咁靚，咁啊到時拎走佢就得。咁今日我就淨係整住3支先啦。咁我哋整嘅最緊要就保持乾爽同埋嗰個叫做乾淨水少。咁咧嗱，好簡單，我哋斬落去嘅時候咧，一劈係放喺度啦。第一劈落去嘅時候咧，係用個刀嘅近手手柄嗰個位劈落去嘅。咁呢個力係最大。如果用呢度咧，個力就唔同咗嘅。咁啊好簡單，鏟落去，跟住左右輕輕地。咁其實咧一劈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入咗一半㗎啦。跟住咧就左右，咁就開到㗎啦。咁啊視乎大細啦。咁啊通常我就呢個位就會靜少少嘅。隻手記住保持距離。咁啊一個啦。咁然之後頭先講過啦，呢個因為啲粟米唔係好，呢個位唔係好靚，我哋拎走。細支啲嘅咧就劈落去就容易劈到中間，大支嘅就深啲。記住睇住隻手，唔好俾佢伸咗入去。最後一支啦，呢支比較靚少少。今日買嗰啲都唔算好靚，不過即係都可以啦。輕輕力斬咗落去之後咧，即係輕輕力左右，好簡單劈落去嗱，咁就基本上完成啦。完成啲刀啊嗰啲就唔好亂咁劈啦。咁啊跟住洗一洗佢，其實就已經搞掂㗎啦。係咪好簡單？